喂，搞咩？你瞓個晏覺，成個枕頭都係你啲頭髮嚟㗎？唔俾係你頭頂啲毛毛嚟㗎。冇理由，我而家啲頭髮咁柔順，呢啲又立又攣嘅一定係你㗎啦。好多男士洗頭都求求其其，咪搞到頭好似我咁咯。唔知嘅話打風咁啊！ Himawari 洗頭水同埋護髮素，除咗無矽、冇刺激性防腐劑之外，成分仲非常天然，加入咗有機葵花籽油、葵花籽萃取同埋向日葵花萃取等滋養成分。配方除咗係拯救電染燙呢啲受損髮質，仲針對香港嘅潮濕天氣，一到春天或者落雨，頭髮就會扁塌同埋翹起。望下我以前頭頂個雀巢就知幾棘手啦。雖然佢哋嘅成分滋潤，但係吹乾完頭髮之後，無論你點摷個頭，都係一啲黏立感都冇，而且輕盈柔順，完全係令你擁有電視廣告級嘅秀髮啦！轉用 Himawari 之後，仲慳翻唔少以前買頭髮純植噴霧嘅錢添啊！想旅行用嘅話，仲可以去萬寧買試用裝㗎，份量咁多，買一 pack 夠晒兩個人用啊！記住留意我哋嚟緊 IG 嘅 Giveaway 活動，會送出100份試用同優惠券㗎，更多優惠詳情同活動請睇下面 info box 啦！